哇！喺 Heritage Park 嗰度練車，弟弟，哇！濕晒啊！喂，翻嚟啊，弟弟！Slash 冇咗個殼，因為太重啦，啲雪積住。喂！哇！花爺叔叔又嚟啦！哦！喂，你哋兩個去邊啊？翻出嚟啊！喂！哇！喂，落箱都 OK 喎。係啊，喂！鏟我個軀殼。哇！啲聲好勁喎！哇！去啊！哎呀，唔知去咗邊啊！哦！哇！撞樹啊！你架車去咗邊啊？喂，大佬！哦，你架好似冇電啊！唔好撳啦，弟弟。等阿 Pa 叔叔救翻你出嚟先啦。